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Luigi 啊，路基啊。今個月8月喺香港咧，真係可以叫做數碼暴龍月啊。咁首先就有部 D3 25週年嘅 Color Evolution 推出啦，跟住喺旺角創興就有數碼暴龍展啦，跟住仲有呢部哥斯拉70週年嘅 Edition 暴龍機啊。咁佢同之前 Monster Hunter Edition 一樣啦，都係出咗2款嘅顏色嘅，一款就係戰鬥暴龍獸 G 侵蝕毛嘅 Color。咁佢嘅主體咧就係以黑色為主嘅，跟住再加彩色嘅戰鬥暴龍獸。另一部都係戰鬥暴龍獸嘅 G 侵蝕毛，不過就係 Classic Color。咁佢咧嘅本體就係以白色為主啦，而戰鬥暴龍獸咧就係以黑色同埋紫色繪畫出嚟嘅。再睇埋背面咧，咁都係同之前 Mon Hun 嗰部一樣啦，兩部可以養嘅嘢都係完全一樣嘅。咁所以如果你只係想買嚟玩嘅話咧，揀其中一部嚟買就得㗎啦。但係如果你想儲嘅，咁就一定係買晒2部啦。咁喺開箱之前咧，我又要戴定個頭盔啦。咁本人對哥斯拉呢個 IP 係完全零識，完全冇資料啊。咁話晒呢個都係一個70週年嘅 IP 啊，大佬，足足係我歲數嘅2倍。咁我唔識呢個 IP 應該都唔會有人怪我啩。但係點解我唔識哥斯拉都要買呢2部呢？咁一來就係為咗嚟同大家拍開箱片啦，二來就係因為原來哥斯拉同數碼暴龍都係有淵源㗎，而且係講緊20幾30年前啦。就係話說當年嘅數碼暴龍磚頭機第5代呢，佢本身就唔係出數碼暴龍嘅第5代嘅，而係設計嚟俾哥斯拉㗎。你睇翻第5代磚頭機嗰啲 pixel 呢，佢係同哥斯拉啲怪獸係一模一樣㗎。不過我就唔識哥斯拉啲怪獸啦，咁大家咧就可以睇翻呢一張網上其他人整嘅對比圖啊。嗱，你睇下三頭龍獸個 pixel，比起三頭龍獸佢係更加似王者希多拉啊，而黃蜂獸咧佢係更加似哥斯拉入面一隻蝴蝶型嘅怪獸啦。我唔知佢叫咩名，唔好意思，對唔住。咁其他仲有爛泥獸啦、邪龍獸啦、角龍獸啦，佢係更加似哥斯拉㗎。因為當年咧佢本身係想出哥斯拉嘅，但係後來唔知點解個合作告吹咗啦。但係啲 pixel 設計咗出嚟就唔好嘥啊嘛，咁所以佢哋就逆向，佢用翻呢啲 pixel 重新設計過一啲新嘅數碼暴龍出嚟，咁就變咗磚頭機嘅第5代啦。咁所以你見到第5代咧，佢入面有好多生化型嘅怪獸嘅，例如爛泥獸啊、獨眼龍獸啊，呢啲咧都同以前嘅風格係有啲唔同嘅，咁就係呢個原因啦。咁所以無論係數碼暴龍 fans 定係哥斯拉嘅 fans，都應該要買呢部哥斯拉70週年嘅 edition 啦。咁故事就講完啦，我哋嚟開箱。咁其實咧，因為我個包裝一早拆咗，事緣係咁嘅。因為而家呢條片咧係我第2個 take 嚟嘅，我頭先已經拍咗一個啦，但係因為啲光暗啊唔係搞得咁好，咁就睇唔清暴龍機個畫面啦，咁所以我而家重新拍過下。咁我哋睇咗呢部黑色嘅先，咁佢入面都係有條 Type C 嘅充電線啦，咁就唔特別講啦。充電口咧就係下面呢個位嚟嘅。因為之前拍 Monster Hunter 嘅時候咧，都有好多 Monster Hunter 嘅粉絲入坑數碼暴龍機，所以就會講多少少部暴龍機點樣操作啊、點樣玩啊、點樣養成啦。咁今次哥斯拉咧都係一樣嘅情況，因為已經見到有人留言啦。咁所以如果有玩開暴龍機嘅觀眾啦，就唔好介意啦。呢條片都係要詳細咁樣講多次啲暴龍機係點樣操作㗎啦，因為真係有哥斯拉嘅 fans 啊，佢未玩過暴龍機嘅。咁我嚟睇一睇呢部戰鬥暴龍獸 G 侵蝕毛 Color 嘅機殼先。戰鬥暴龍獸就喺呢度啦，側少少呢度咧就係佢隻左手嚟嘅，就係俾 G 細胞啊侵蝕咗嘅左手。下面呢度係Digimon同70週年，不過70週年就唔係Digimon啊。呢個70週年係貨側邊呢度哥斯拉。其實呢個哥斯拉都唔係寫得好清楚，我第一次睇嘅時候咧都猶豫咗好耐，究竟係咁樣睇啊，定係咁樣睇咧？跟住上面呢度就係用英文寫住 Wargreymon 戰鬥暴龍獸，個底咧呢度就係戰鬥暴龍獸嘅右爪啦，佢嘅恐龍黑星啊。跟住呢度仲寫住 G Cell 啊，咁 G Cell 咧就係 G 細胞咁解啦。咁喺呢部暴龍機入面咧都加咗一啲 G Cell、G 細胞嘅要素入去嘅。咁我哋陣間可以再睇下。跟住另一部白色嘅戰鬥暴龍獸 G 侵蝕毛，咁佢啲位置咧嗱 Wargreymon 啦。哥斯拉啦、Digimon啦，佢啲字啊、啲位置係全部都一模一樣噶啦，純粹係個配色唔同嘅啫。咁老實講，兩部擺埋一齊咧，我自己係中意白色呢部多啲嘅，因為黑色呢部咧睇落去啲顏色有啲混亂啊。咁所以我自己玩咧係玩白色呢部多嘅。同埋咧，我其實提早幾日就已經開咗呢一部嚟玩噶啦。一來就係因為我唔識哥斯拉呢個 IP 啦，咁所以都要啲時間做下功課啦。二來佢都真係多少少嘢玩嘅，咁所以要研究一下。
睇下大家中意邊部多啲啦。咁我哋咧開呢部睇咗先。嗱，如果你未玩過暴龍機嘅，咁我大概同你講一講啦。首先呢粒係 A 掣選擇掣，跟住 B 掣確定掣，跟住 C 掣取消掣。你買部機翻嚟咧，佢本身入面應該已經係充咗電㗎啦，唔使特登去再充嘅。咁開機方法就係撳實最低呢粒 C 掣，撳實佢。嗱，咁就見到啊70週年哥斯拉嘅 logo 同埋一啲專屬嘅音樂啊，跟住呢度就係校時間啦。咁通常都係亂校就算㗎啦呢度，因為我成日喐嘅。咁跟住就見到隻數碼蛋，係啦。咁佢呢度咧就係去呼叫緊啊，就係有啲需求啊，要你去做嘅。但係我哋陣間再睇下呢個，我想同大家講咗個 setting 先。你喺呢個畫面咧，再長撳呢個 C 掣，就會入咗呢個 setting 嘅。第一個就係 background， 咁呢度係可以轉個 background 啦。不過一開始咧係得呢兩個嘅啫。但係如果你同其他暴龍機對戰啊、連機啊，或者係解一啲任務啊，或者係達成一啲條件咧，都會開到一啲新嘅背景出嚟嘅。跟住第二個就係光暗度。咁就有5格俾你選擇。第三個就係聲量啦，咁可以瞄啦、1格啦、2格啦。但係如果下下都要入嚟校個聲量咧，其實就唔方便嘅。你可以喺呢個畫面咧 A 掣同 C 掣一齊撳一下，咁佢就會瞄咗冇咗聲噶啦。再一齊撳多次，咁又有翻聲噶啦。咁就唔使下下入個 menu 嘅。跟住最尾呢個咧就係電源啊，就係熄機。我呢度就唔試俾大家睇噶啦。而右上角咧就係呢個電量，咁你見到3格白色咧就係佢滿咗㗎啦。咁通常我諗4-5日叉一次電啦，大概係咁上下啦。嗱，跟住右下角頭先講過啦，呢個符號就係佢有啲需求要做啊。如果一段時間你唔理佢咧，佢呢個符號就會消失嘅。如果我冇記錯，好似係10分鐘嘅，我唔係好 sure 啊。大概好似10分鐘咁樣啦，你唔理佢，佢就會消失嘅呢個 logo。跟住你冇理到佢，而佢消失咗咧，咁就係會計1次育成失誤嘅。咁佢去屙屎添，我嚟掃一掃個屎先啊！嗱，如果掃屎咧就係撳左下角呢個，掃走佢。但係屎呢個咧同右下角呢個育成失誤係冇關係嘅，佢就冇限定你要幾多分鐘之內掃走牛屎係冇嘅。咁呢個呼叫嘅符號係代表啲咩咧？咁可以睇翻第一格資料，再撳第一格零碎啦5 gram 啦。咁呢個我拉卡就係解佢個飽腹度啊。肚唔肚餓啊？咁你見到而家4個白色心心咧，即係4個都空啊！即係佢而家係極肚餓或者需要食嘢嘅。咁食嘢咧就可以出翻去撳第2格，跟住再撳第一個沙，即係脷啊，餵佢食嘢啊！咁以前啲暴龍機咧就係食肉嘅，咁喺呢部哥斯拉咧就係食啲藍色嘅肉啊！我唔知係咪腐肉啊？哥斯拉係咪食呢啲㗎？有冇哥斯拉嘅粉絲可以話俾我聽？咁食得嚿肉咧就會補充1格嘅心心啦，咁頭先食咗3嚿，咁所以而家就有3個心心啦。但係點解仲有個呼叫符號咧？因為隔離呢度仲有一個筋力啊，咁筋力咧就有2個補充嘅方法嘅。第一個就係都係撳翻第2格呢個食嘢啦，咁就食下面呢個，呢個係 protein 蛋白質，紅色嘅藥丸。嗱，咁佢個呼叫就冇咗啦個符號，跟住再睇翻呢度咧，咁就補咗1格心心啦。但係除咗食 protein 之外咧，仲可以撳第3個呢個訓練啊。咁訓練咧都係會補充嗰個筋力嘅。咁以往嘅暴龍機呢個訓練方法咧都係有唔同嘅小遊戲啦。而喺呢部哥斯拉70週年嘅暴龍機咧，佢係延長咗個玩法嘅。即係以前嘅暴龍機嘅玩法係比較簡單啦，可能撳1-2下跟住就玩完㗎啦。但係呢個咧就要花長少少時間啊。咁睇下有好有唔好啦。有啲人啦可能會覺得拖長咗個時間就會影響咗佢個體驗啦，因為而家現代人比較心急啊嘛，咁就唔中意啲嘢太長嘅，但係就叫做多咗啲嘢玩咯。咁陣間咧，我撳呢個訓練咧，佢首先咧會喺上下呢度有2行嘅，咁佢就會有啲飛彈飛拳咁樣飛埋嚟啦。咁如果喺上面呢行嘅，你就要撳 A 掣；喺下面呢行出現嘅就要撳 B 掣。咁就試下俾大家睇啦，應該係有5下要撳嘅。打完5下之後咧，仲有呢部哥斯拉咁樣嘅機械人，咁喺呢度咧就要狂撳 A 掣或者 B 掣。
咁樣咧就係訓練成功嘅啦。但係如果你頭先有啲地方係撳錯咗嘅，咁樣咧就係訓練失誤啊。再跟住頭先講咗呢個肚餓啦、筋力啦，再隔離仲有呢個。咁以前嘅暴龍機呢一格咧係叫做腦力值嘅，但係呢一集咧就係為咗配合翻哥斯拉呢個主題，咁佢就變咗 G 細胞嘅活性值。咁係有啲唔同嘅，因為以前嘅腦力值咧係有加冇減嘅，而呢度嗰個 G 細胞活性值咧係可以加可以減嘅。咁增加嘅方法咧其實就係訓練。進化添，咁啊進咗滾球獸啦。嗱，咁呢隻滾球獸同埋頭先嗰隻黑球獸咧，都係數碼暴龍嚟嘅，就唔係哥斯拉嚟噶。因為佢唔係訓練一次就加一格嘅，咁所以要係咁訓練嘅，要訓練好多次先會加到嗰個 G 細胞活性值。係啦，嗱，見唔見到呢度？最左邊有一格藍色嘅好細格，咁訓練咧就係會加到呢一格嘅。咁呢個 G 細胞活性值係有咩用嘅咧？其實就係影響你嘅數碼暴龍嘅進化路線。咁有啲咩條件係會影響到隻數碼暴龍進化做咩數碼暴龍，或者係進化到咩哥斯拉嘅怪獸咧？其中一項就係睇呢個 G 細胞啦。咁我記得咧，如果呢個 G 細胞有4格以上嘅藍色嘅話咧，咁就可以進化做 Baby 哥斯拉嘅成長期。咁我唔知佢中文係咩，因為我睇英文啊，叫做 Baby 哥斯拉。同埋咧，你眼見呢度有藍色啦，但係其實佢個長度就唔止呢度咁少嘅，因為佢藍色滿咗之後咧，後邊仲會有黃色啦，就係貨完全體啦，跟住再之後咧就係有紅色啦，就係貨舊極體嘅。咁大家就要多啲留意一下呢個 G 細胞啦。咁頭先仲話呢個 G 細胞係可以減少噶啦，咁減少嘅方法咧，其實就係食呢個藥丸啦，食呢個 protein， 食一粒。嗱，嗰格藍色就唔見咗啦，見唔見啊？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大家都要盡量係用訓練呢個方法先可以增加到個 G 細胞啊。咁除咗呢個 G 細胞會影響到佢嘅進化路線之外咧，仲有就係頭先講過啊，就係右下角呢個呼叫啊。當佢右下角出現咗呢個呼叫符號之後咧，你10分鐘唔理佢，佢個符號就會消失，跟住就會產生育成失誤啦。頭先講過噶啦。咁呢啲育成失誤咧，都係會影響隻數碼暴龍嘅進化路線嘅。例如我頭先講嘅 Baby 哥斯拉啦，除咗有4格以上嘅藍色嘅 G 細胞啦，咁係仲要1次或以下嘅育成失誤嘅。咁如果你係達成唔到呢啲條件咧，成長期就可能會進化咗做亞古獸或者係單角龍獸啦。跟住第4格呢個我哋陣間再講啦，第5格呢個掃屎啦，跟住呢個電燈泡就係幫佢熄燈啊。咁熄燈有咩用嘅咧？嗱，我改一改時間俾你睇下。咁通常咧，幼年期或者成長期去到9點咧就要瞓覺噶啦，跟住佢就會出現呢個呼叫嘅符號啦。咁佢呼叫咗緊嘅時候咧，你就要幫佢熄燈，跟住個 logo 就會消失咗啦。咁樣先係育成成功啊！咁所以就係要記得幫佢熄燈啦，校翻寫佢先。跟住下面呢一格就係雪櫃啊，現代人好需要用嘅嘢。咁呢個再撳第一個，就會將隻數碼暴龍擺入雪櫃嘅。咁擺咗入雪櫃咧，即係佢冬眠緊，我哋大家可以唔使理佢，可以擺低部暴龍機去做其他嘢噶啦。咁佢係唔會肚餓啦，唔會瀨屎啦，唔會叫啦，係非常之安心啊嚇！如果想攞翻佢出嚟咧，都係撳翻同一格就得噶啦。跟住佢下面仲有另一個選項嘅。咁呢一個咧，其實就係可以換另一隻數碼暴龍嚟養嘅，因為一部機係可以養2隻嘅。咁我撳一下，佢就會幫我將而家呢隻數碼暴龍咧養緊呢隻咧收藏咗佢，然後俾我一隻新嘅你。咁因為我未有啦，咁所以佢又變咗隻數碼蛋俾我啦。係啦，咁就有2隻暴龍啦。咁頭先嗰隻滾球獸咧就唔使驚佢會肚餓啊嗰啲，唔使嘅，佢會自動擺咗入雪櫃，咁就唔使理佢。你咧淨係需要養你眼前呢一隻就夠噶啦。咁再撳一次咧，就可以換翻頭先隻滾球獸出嚟啦。不過咧，每換一次咧，佢啲肚餓啊、啲筋肉啊呢啲就會歸零嘅。但係 G 細胞如果你有升到嘅話咧，佢就會維持翻原本嘅數值啦，就唔會歸零嘅。
跟住再隔離仲有一個膠布咁樣嘅物體啦，就係如果隻數碼暴龍戰鬥嘅時候打輸咗咧，佢有機會會受傷嘅。咁呢個時候就要撳一下呢個去幫佢醫治啦。咁而家冇啊，所以佢就擰頭。咁基本啲操作就係咁樣啦。咁頭先呢度仲有啲嘢未講完嘅，嗱呢個體力值。咁幼年期係冇體力值嘅，所以佢就唔可以對戰啦。如果到成長期之後咧，每打一次戰鬥咧，佢就會扣一格嘅，但係都可以唔使理佢，基本上都唔會用得晒嘅。跟住再隔離呢個就係勝率啊。咁勝率咧一方面就係俾你用嚟晒命㗎啦，用嚟 show off 㗎啦。但係其實係好難做到100% 嘅，我同你講。如果你係去到成熟期，要進化到完全體或者係完全體進化做舊極體咧，就需要打15場戰鬥，同埋個勝率要有80% 以上嘅。咁如果你真係個勝率唔夠80%咁點算呢？繼續打咯，打到佢夠80% 為止啊！好，咁呢部大致就係咁啦，跟住可以換另一部啊。呢一部我玩咗一排嘅，咁所以呢，而家呢隻就係成長期嘅 Baby 哥斯拉，咁就可以 show 多少少嘢俾大家睇啦。頭先下面呢度呢，仲有一格嘅，其實就係俾你睇翻你自己養過啲乜嘢啫。嗱，咁我仲養過其他亞古獸啦、暴龍獸啦，仲可以撳入去睇下佢哋啲大頭啊嚇。嗱，呢啲大頭唔係每部暴龍機都有㗎，一啲啲先有㗎咋。咁咧呢度佢會 show 翻你養過啲乜嘢啦，咁所以都係玩暴龍機嘅一個樂趣啦，就係要你儲圖鑑啊，好似 Pokemon 咁樣，要養晒所有獸都唔係咁容易。我暫時好似都係得幾部係真係養得晒全部數碼暴龍。跟住嗱，G 細胞咧佢就唔止得一行嘅，你見我開頭呢度藍色咧，再升上去佢就會變咗黃色嘅。黃色好似就係成熟期定係完全體，好似係完全體要用黃色嘅。黃色之後咧，如果進舊極體咧就要紅色嘅。咁大家就可以留意翻啦。同埋佢仲有個地方咧會提示你個 G 細胞活性值有幾多嘅。例如而家係黃色啦，我應該食翻啲 protein 啊，減低翻個活性值先。嗱，見唔見到個 background 轉咗？咁呢個 background 就係頭先呢部啊，一開始佢就係呢個 background 嚟嘅。咁當佢個 G 細胞活性值咧係滿咗呢行藍色咧，佢就會轉咗頭先另一個火山定唔知咩山咁樣嘅 background 啦。嗱，轉咗啦 background， 但係我就唔清楚哥斯拉啊。咁呢座山係咪有咩特別意思咧？我就唔清楚啦。如果知道嘅話咧，可以幫我補充一下嚇。跟住第四格呢個頭先未講嘅，因為幼年期就唔可以戰鬥啦，咁成長期就可以打嘅。咁呢個咧就係用嚟打一啲 quest 啊，內置嘅一啲任務關卡啦，可以俾大家睇一睇下。嗱，咁我呢個成長期嚟嘅啫，建議打返第一關啊。咁呢啲戰鬥嘅過程咧，其實可以 skip 嘅，咁撳一下佢就會飛走噶啦。咁樣就打贏咗一關，未一關嘅，3分一關啫。嗱，而家係2/3，再打。跟住到呢關嘅 boss 啦，就係呢隻暴龍獸，成長期打成熟期啊。咁打贏咗咧，佢就會 clear 咗，跟住就會開第二個 stage 第二關出嚟噶啦。下面就係通訊對戰啊，咁就可以揀兩部機咁樣搭埋一齊 battle 啦。但係我呢度就唔試俾大家睇啦。同埋頭先我都講咗啦，咁我啲嘅成長期咧就頂多咧打頭1、2關嘅啫，咁我就唔建議大家越級挑戰嘅，因為我都成日聽到有啲新手問啊，點解後面啲關打極都打唔贏㗎？咁就係因為你隻數碼暴龍未夠勁咯，咁你養勁啲，進化得勁啲，咁就可以容易啲打後面嘅關卡㗎啦。咁呢部機咧最勁係應該去到有一隻超舊極體嘅，就叫做 Burning 哥斯拉，係咪真係紅蓮哥斯拉啊？我唔係好識啊，我就印象中好似有呢個名。但係嗰隻 Burning 哥斯拉咧就需要有一個 G 細胞嘅碎片孵化出嚟先至進到上去嘅。但係暫時我就未見過呢個 G 細胞碎片啦。咁我估計咧就可能係你隻數碼暴龍啊，可能到完全體之後啊死嘅時候咧就有機會出現 G 細胞嘅碎片。我估咋，因為以往啲暴龍機都係咁樣設計嘅。以往啲暴龍機都係有啲強化彈嘅出現啊，咁可能 G 細胞碎片可能都係參考咗類似嘅設計啦，我都唔係好 sure 啊。咁除咗啱啱講嘅 Burning 哥斯拉呢隻超舊極體之外咧，前面仲有一啲大家熟悉啲嘅數碼暴龍啦，例如係戰鬥暴龍獸啊、機械暴龍獸啊。但係呢部暴龍機係數碼暴龍同埋哥斯拉嘅 crossover 啊嘛，咁所以係有4隻新設計嘅數碼暴龍係結合咗兩者嘅要素嘅。咁首先就有機身呢隻啦，戰鬥暴龍獸嘅 G 侵蝕毛，跟住另外仲有機械暴龍獸嘅 G 侵蝕毛、喪屍暴龍獸嘅 G 侵蝕毛，仲有機械邪龍獸嘅3色改啊。咁就有4隻新設計嘅數碼暴龍喺呢部機入面嚇。
而且仲好型仔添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中意數碼暴龍啊，或者係中意哥斯拉嘅粉絲，就真係唔可以錯過呢兩部啊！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就可以買嚟玩下啦。而家市面好似應該都夠貨嘅，因為暫時都冇見話斷貨或者係炒貴嘅情況出現啦。一部應該就係大概450蚊嘅，咁你可以去翻啲玩具鋪度睇下有冇呢兩部哥斯拉70週年嘅 edition 啦。就係咁啦。咁如果大家仲有咩問題想問嘅，可以喺下面留言問我啦。咁今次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係 Luki啊，我哋下次再同大家開箱暴龍機，係咁先，拜拜。